歡迎又返嚟我嘅 channel。今集會係平安夜澳門一日遊嘅 vlog 啊。咁咧好多年咧都未踏足過澳門啊。今次都係嚟澳門食下嘢啦，同埋行下咁啦。呢個就係澳門嘅豬扒包，係一間氹仔附近嘅一間小店嗰度。食完嘢行完一陣之後呢，咁就去咗澳門銀河酒店啦。咁啊入咗去嘅賭場玩咗一陣，但係呢都係玩咗10分鐘呢，就出返嚟啦。係咪不足10分鐘啊？都有嘅，有10分鐘嘅。不足10分鐘啦，家下不足幾分鐘。就我搭一個輕軌就去媽閣，去返澳門本島。晚餐呢就喺大三巴附近呢，求其揾咗一間餐廳啦。咁呢間餐廳呢係主要係食葡國菜嘅，咁但係不過佢嘅質素呢就麻麻地啦。好啦，咁今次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， 同埋記得撳埋隔離嘅鐘仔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